家去緊警署，我決定要去報一報警先。警嗰張紙啱就係去咗報警㗎，我同佢講識朋友真係要小心，尤其是係無端端揾你嗰啲，我同佢講。事緣咧係應該半年前㗎啦，咧就無端有個人 DM 我，就話你係咩小學畢業㗎，即係我嗰間小學啦，佢真係我小學同學嚟嘅，因為佢個樣我認得，跟住有 keep contact 啦，跟住我仲請佢食咗次飯咯，見咗次面，唉屌做咩請食飯？之後過一排喎，佢知道我揾工喎，佢知道我揾緊 part time 喎，佢話你嚟我阿媽間公司度做啦，佢嗰時佢阿媽間公司啦，跟住我話做咩見下客咁樣，跟住我見之後同學咁咪去下咯，約咗個時間咁樣啦，就約咗今日啊佢話，就係今日啊，之後佢約我1點喺九龍灣度等，跟住我去咗啦，佢就帶咗我去企業廣場，我唔記得7樓定8樓一間會所度食嘅，我唔使錢嘅不過，呢個我應該賺翻嘅，跟住食完之後佢就帶咗我去18樓，原來佢話關事嗰個會所同18樓佢間公司。跟住入到去我都覺得唔錯啦，但係未覺得有咁唔錯。然後入去之前最瀨嘢係一 part 咯，入去之前佢要我攞張身份證俾佢登記，呢一 part 係最瀨嘢，所以佢而家有身份證號碼。然後咧佢就邀請咗一個又係着晒西裝啊，好酷啊！我個小學同學啊，自稱小學同學，咪應該都係小學同學嘅，就都係着晒老西咁啦。跟住就有部 iPad 啊，跟住就有啲 PPT 啊，話我哋有幾勁啊，我以前啊好自豪㗎，跟住咧我而家年薪過百萬咁樣。佢就咁講啊，我已經覺得瀨嘢仆街啊，我係就要走啦。然後佢講咗好耐咯，我就即管聽佢講乜嘢。跟住咧佢講完之後咧，佢就話不如你俾5000蚊買住啲 product 先啦，跟住就然後一齊 sell 啦咁樣。嗰下我肯定佢係呃人。但係我未走到住，因為佢拍住我膊頭，跟住佢冇威脅嘅，但係佢成班人喺間房度啦，跟住我唔知人多勢眾，我費事咁出面，我驚陣間無端端唔俾我走，我都驚嘅。然後佢就係咁啊，哎呀你5000蚊啫嘛，跟住就可以賺更多，我一聽就知係呃人嘅大佬啊，跟住我就佢叫我考慮，佢講唔知講成粒鐘定半個鐘喺度考慮啦，跟住咧佢見佢我唔對就話，同我啲 friend 講下先啦咁樣啦，跟住我個 friend 咧就又開始 sell 喎，跟住仆街我真係冇啱俾我心諗，我 friend 話如果走住我揾另外一個人同你講下啦，又揾另一個喎，跟住我就即刻上網，因為佢 PPT 有寫佢公司名，我即刻上網 search 佢公司名。仆街真係，我就開始部署一連串嘅大話，跟住咧，然後我就話，我以前約咗親戚食飯啊，做咩唔一直同我講要留咁耐啊咁樣啦，跟住我好唔想俾我走啦，跟住我唔得我趕時間啦，跟住又揾另外一個人，跟住係咁同我講啦，係啊好耐，跟住我就扮信到10足10咁樣啦，跟住話我早講啦，不如我陣間翻嚟啦咁樣啦，我做得㗎嘛，你喺度㗎嘛，一定要喺度喎咁樣啦，不過其實我真係可以3-1已經訓練埋，就我應該 skip 咗好多嘢嘅，但係我已經撈唔到啦，有咩下條片再講啦，我呢條片就係想話俾你聽，有個 friend 無端端同你重逢咧，小心啲，睇定啲啊，無端端揾你一定有福嘅。親我啲好朋友就護送我去巴士站啦，跟住一開頭嗰幕我就去咗報警啦，跟住我而家 block 咗佢啦。佢幫我 block 佢之前咧，佢就係咁問我你幾時翻嚟啊？幾時翻嚟啊？我睇下如果遇到呢間公司，如果約你去九龍灣見工，你小心啲，特別係企業廣場18樓，小心啲。我唔知我可能真係條片就會俾人我嚇啊又成啊咁樣，因為我身份證喺佢度啊嘛。唉算啦，應該冇事嘅。但我覺得都要睇呢條片，就係要同大家講，等大家唔好中毒。如果唔係真係後果好嚴重。之後同警署真係好有緣，點解咩事都可以發生喺我身上？我由1點逗留到4點10分，哇！呢3個鐘真係煎熬我同你講，我真係我諗盡方法諗到勁多大話，我點樣可以逃出生天咧？我真係驚佢非法禁錮我啊！我同你講，我都知報警係冇用嘅其實，但係我都係報下咯，唔知有冇用啦，應該冇用噶啦。我而家最唔 confirm 嘅一件事就係，究竟佢係都係俾人呃啊，定係呃我咧特登？因為佢又一定係我小學同學嚟嘅，佢個樣就一定係我認得。好啦，長大龍鳳搞完啦，我要食嘢啦，拜拜。